sorry。或者咧，嗰啲係學生嗰啲係咁樣係 wedding 啊，係啊，呢個青春好人啲嘅係啊，我一路咁高啊，好似一份禮物咁啊！但係咧，嗱佢係有收腰㗎，佢有收腰嘅，只不過咧係似一個大嘅網紗蝴蝶結。係一個壓接網紗嚟㗎，係幾時拍緊出場？我哋可以收窄個範圍，升高。咁咧，我哋嘅首飾啦，係全部都好清雅啦，可以租嘅係。咁咧，如果大家有興趣我哋嘅晚裝啦，咁啊記住inbox 或者 WhatsApp call 嚟。好啦，好靚嘅係咪？應該好啱啊！小吃貨嚟嘅來嘅呢個係。可愛嘅一份禮物咁。好啦，介紹完畢，我繼續努力影相先，繼續努力影相。今日天氣凍啊，我哋記住3間門市咧都有呢個係，不妨排下廣告先，羊絨現貨嘅。拜拜。